今日呢個單位係將軍澳嘅兆明苑啦，呢個就係大門口入嚟。咁我哋喺右手邊呢度咧就做咗一個獅字櫃，呢度做咗一個書櫃，加埋嗰個書台嘅。另外呢邊咧就做咗一個雙面櫃，咁呢個咧就成立咗另外一個獨立嘅空間啦。咁我哋個獅字櫃同埋個書櫃嘅中間咧就做咗個條子嘅背板，咁咧就令嗰個咧家私設計上咧就冇咁單調啦。然之後咧就係加咗一個燈帶，咁燈帶除咗有滲光咧，都有一個氛圍嘅感覺喺度嘅。咁然之後嘅話，上面呢啲咧都係個儲物空間。咁呢個咧就櫃桶啦，下低呢啲就係櫃啦，門板嗰啲打開全部都係儲物嘅。咁然之後呢個儲物櫃都係呢個雙面櫃嘅另外一邊就呢個就係儲物櫃啦。咁都可以擺好多嘢。咁呢一個咧，我哋喺呢個書櫃嘅轉角位咧，都加咗一個大嘅門鉸，咁就係方便擺嘢同埋攞嘢嘅呢一個。好，咁過嚟呢邊嘅話咧，呢個雙面櫃嘅話，另外一邊嘅話咧，我哋就做咗一個飾物櫃喺度啦，可以擺啲中意嘅飾品喺度嘅。咁然之後呢一度嘅話咧，就係嗰個儲物櫃後面啦。咁我哋就做一個條子，加埋一個背板呢種嘅護牆嘅感覺喺度。咁依然啦，即係因為呢個係出入圍，我哋依然就做咗一個打個弧度喺度嘅。咁呢啲弧咧都係做到好滑好靚嘅。就以免咧，我哋出入圍嗰陣時咧有所碰撞，同埋或者啲大型物件要出入嗰陣時就方便啦。咁轉翻過嚟嘅話咧，就做咗一個玻璃嘅間斷啦，因為啱有個大門口喺度，所以我哋用嗰個屏風櫃去隔一隔佢。咁間斷下面嘅話咧，都係做咗一個，依然都有個鞋櫃嘅儲物空間啦呢度。咁同埋呢個咧就做咗一個長虹玻璃嘅。咁長虹玻璃嘅話咧就冇咁透視，咁因為我哋始終係大門口入嚟。咁呢個咧就喺個屏風櫃加埋一個間斷，將嗰個客廳同埋呢個小空間去隔開佢啦。咁過嚟呢邊嘅話咧，我哋就做咗一個電視櫃啦。咁就下面就做一個小台級嘅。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房間啦。咁我哋就做咗一個迎門嘅功能。咁下面嘅話咧就係全部都係櫃桶，可以做一個收納空間。咁啲小東西就唔使擺呢度咁亂啦，全部可以擺喺個櫃桶入邊。咁另一個好處咧就係話我哋可能會坐喺呢度咧傾下閒偈都 OK， 或者啲人客多嘅時候，我哋有時都可能坐喺度同佢傾下偈啊，都冇問題嘅。咁呢個咧就係房間啦，房間入邊嘅收納空間都用到最盡嘅。咁呢個咧就做咗一個滲光嗰個床頭板嘅一個設計啦。咁呢一張係一個油壓床，咁呢個就係書台同埋嗰個化妝板，即係化妝區啦，喺呢個書台呢個位置。咁下面咧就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裝飾。咁你呢個咧就入邊嘅話就可以擺好多嘅收納啦。咁呢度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個衣櫃嘅儲物啦。呢個咧就係玻璃啦。咁都係依然都可以擺啲化妝品或者咩喺呢個位置嘅。咁呢兩個咧就係兩個大嘅衣櫃。咁咧上面咧就擺咗可以做啲衫嘅上面。咁咧仲有個櫃桶啦，下面咧就係用嚟掛衣服嘅。咁就有兩個大嘅衣櫃啦，都可以擺好多嘅衫啊。好，咁轉翻過嚟咧，呢個就係個隱形門嘅後邊啦。咁我哋都係做咗一個護牆啦。咁呢一個間斷過嚟嘅。咁呢個咧就係有個床尾櫃，因為有少少空間嘅話咧，都會利用埋佢嘅。咁呢個床尾櫃都可以擺翻啲小東西喺啲位置啦，或者啲充電線啊。咁呢啲咧完全可以再攞上嚟嘅。咁呢兩邊都係嘅，咁就將個空間咧就用到去最盡噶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油壓床，油壓床下面咧都可以擺好多嘅物件嘅，譬如嗰個換季嘅個衣服啊，或者嗰啲被鋪都可以收得，或者篋啊、行李篋嗰啲都可以收喺呢啲位置度。好，咁我哋而家去睇一睇個廚房同埋嗰個廁所。咁喺房間出嚟咧就係咁噶啦。
好，咁我哋個廚房門口都做咗一個吊櫃啦，下面擺咗個雪櫃喺度嘅。咁呢個咧都係個鋁門，咁都係做咗長虹玻璃呢一個嘅設計啦。咁我哋廚房咧就做咗兩個唔同色啦，上面嘅吊櫃咧就係純白色嘅，咁下面咧就用咗一個灰白嘅板去做嘅，咁就會比較襟污糟啲，同埋有啲性格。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大嘅嗰啲櫃桶啦，可以擺啲碗碗碟碟啊。呢個係我哋儲物空間啦。咁呢個轉角位，我哋依然做咗一個大嘅門格，咁係方便客戶去攞嘢擺嘢嘅。咁中間呢個咧就做咗一個珐琅板啦，咁可以擺翻啲小掛件喺度嘅，同埋珐琅板咧都好容易打理，同埋好順滑嘅。好，咁呢個咧就係廁所啦。廁所咧都係做咗嗰個鏡櫃啦、地櫃啦，咁依然個儲物空間都好多，上面同埋鏡櫃下面全部都可以擺到嘢。咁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套門嘅，因為有個座廁喺度，所以套門比較方便啲。咁然之後個星盆下低依然都係有個儲物空間。好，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智能鏡嘅功能，可以除霧啊同埋照明嘅都得嘅。好，咁過呢邊咧就係一個浴屏啦。浴屏我哋做咗一個3連筒嘅浴屏。咁跟住咧，幫我下咗一個入風係嗰個旗杆嘅，咁可以坐喺度去沖涼啊，同埋搓一搓嗰個身體啊，咁樣咯。